今日咧嚟到呢個深圳比較遠嘅地方，就係去清平古墟啊！呢個清平古墟啦，而家我喺呢粒星呢個位置，咁咧主要咧就行呢個範圍啦，有兩個湖啦，又有嗰個墟市啊，同埋橋啊，同埋嗰度咧有個糧倉啊，咁喺呢度行個圈啊，咁我哋不如呢度遊啊，好唔好？行啦！而家行咧，兩邊咧都仲有一啲工程，有啲鋪頭咧未準備好啊！南巷茶檔可以喺度 hea 下，幾舒服。因為巷里缽缽雞，來碗添係咩嚟㗎？糖水鋪嚟㗎喎，原來啊，幾舒服喎！呢個範圍都。喺呢條巷行咗過嚟咧，就見到呢個湖啦，同埋對面有個塔添。嗱，條橋又喺度啦，已經。條橋靚啲喎，拱橋。對面個塔呢個範圍咧，其實呢度咧又有倒影咧，影相都靚嘅。我哋咧就經呢度行咗呢條橋去個塔嗰邊，再過嗰邊行下。好多人咧租借嗰啲漢服喺度影相。個天門水氣，呢個塔就係呢個位置。今日因為係假期，呢度咧就有啲表演嘅，阿伯界，而家休息緊啊，要等啊，未開始有表演。而家咧，我哋要行嗰條拱橋，其實叫永興橋，咁喺呢度入去。佢兩邊咧都有啲攤檔嘅，我哋去睇啊！呢個墟市咧好多都未開檔，我諗係夜晚先開啊！而家唔係好多間喺度。呢個公仔，你睇下呢個敖丙都幾靚，我打算買佢，而家俾錢。呢個咧，我覺得佢個樣就麻麻地嘅，所以我即係揀咗敖丙。呢個幾好玩喎，呢個都。呢度可以咧買咗啲白色嘅咧嗰啲公仔，然之後咧坐喺度咧自己慢慢游。呢個妹妹咧應該係游緊敖丙啊！要好心機慢慢，嗰個靚啊！呢個化妝，哦，嗰條拱橋啊！就望翻個頭先我哋初遊嚟咧，對面嗰度影過嚟嘅。被迫營業感覺。湖邊兩邊咧都有啲可以茶座咁樣坐喺度飲嘢，夜晚做咗燈咧應該都幾靚嘅。喺度四圍行下咁，我哋都呢個咧就係嗰個新橋糧倉啦，喺後邊，我哋而家又去影。啲有咩特別？不過都入嚟睇下，係入唔到去嘅喎。不如咁啦，我哋聽過嚟呢邊睇下。如果我哋冇航拍嘛，高空拍攝呢個糧倉就係咁啦。唔入去唔緊要，好多人都喺外邊呢度打下卡，我哋影翻張先。
还是吃鸡吗？好啦，喺呢個咧撈撈 Garden 之後咧，我哋行翻去啦，因為呢度盡頭噶啦已經。落到嚟咧，我哋行翻去呢邊。身体再转过来一点点。呢條巷咧就比較多人啲，同埋呢度行翻出去就走得噶啦。你睇呢度幾多人喺度化妝，準備出去拍攝啊！啊，好多造型。呢度都有啦，價錢啊80蚊啊2個鐘啊，造型180。有人跟住拍就300啊！影下裏邊紅色嗰個，哇，好突出啊！呢個其實都，咦，有啲賣下呢啲特別嘢喎，有啲手信啊，買下。你拿上去这样的安排就行啊。呢度有啲做陶瓷嘅項目啦，嗱，有價錢表。又有呢套，呢套都幾靚。呢條路已經行翻出去㗎啦，咁呢個古鎮咧，我又覺得冇南頭古城咧做得咁商業化，但係咧南頭古城咧啲地啊各樣咧就乾淨啲、整潔啲，呢度咧就未整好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咧都可以值得嚟行下嘅。如果你離開呢個清平或者呢個叫沙井站啊，喺深圳咁啊遠遠地嘅，不過 OK 嘅。